Hello，咁今日咧就講呢一題 matrix 嘅題目啦。咁呢一題咧，如果你識得嗰啲 property 嘅話咧，咁就好容易做啦。咁但係唔識嘅話就有啲難做到啦。咁首先咧，part A 就話 m 嘅二次等於 lambda m 再加 mu i 啦，跟住然後就話叫你揾 lambda 同埋 mu 啦。咁佢首先咧就俾咗 b 係乜嘢你啦，同埋話咗俾你聽 m 等於 a 乘 b 乘 a 啦。咁佢呢一個係講緊咩意思咧？其實佢真係講緊 m 同埋 b 咧係 similar 嘅。咁佢係 similar 又 implies 到啲乜嘢咧？咁其實就係 b 係可以塞入呢條式嘅 m 度。如果唔信嘅話，其實你可以塞一次去睇嘅。你塞翻呢個 a 乘 b 乘 a 啦。咁佢跟住呢一個嘅二次其實就只係咁樣，然後咧呢個 a 同埋 a 係可以 cancel 咗佢，變成就咁樣。Oh shit！ 咁跟住咧，下一步就係代個 a 同埋 a 喺度啦，左右都要代啊，因為你唔可以無中生有。咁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因為你就係要做到揾到 b 嘅二次出嚟啦，可以弱揀咗啲 a 去左邊嘅 a 啦。咁你喺右邊兩邊都，oh shit！ 兩邊都要去整走個 a 去啦。咁你呢個 lambda 係同埋呢個 mu 其實可以唔使理啦，因為 a 乘以 lambda 都係一樣，呢個 a lambda 啦，跟住然後呢個 a 再乘呢一個 a 就可以 cancel 咗佢啦，然後呢一個 a 咧乘呢一個 a 就可以 cancel 咗佢，跟住咧 a 乘 mu i 跟住其實都係等於 mu a， 跟住之後再乘翻個 a 就可以 cancel 走佢，咁所以咧佢個 b 嘅二次咧就可以等於 lambda b 再加 mu i。咁你去到呢一步就可以揾到個答案。嗱，因為呢一個 b 咧係一個 diagonal matrix 啦，咁所以咧通常只係得把 diagonal matrix 先至可以就咁 b 嘅二次係直接塞個二次喺佢入邊呢啲數字嗰度啦。咁所以咧，你一個 lambda b 咧，你可以直接，因為佢呢個中間冇嘢啦，然後你可以直接變成4 lambda 啦，再加 mu， 咁然後你就可以整成兩條式啦，再去揾 two unknowns 去 solve 到啦，即係等於4嘅二次即係16啦，等於4 lambda再加 mu， 跟住然後呢一個就係9等於佢呢個係3啦，就係3 lambda 再加 mu 啦。咁你 solve 完個 two unknown 之後咧，就可以揾到個 lambda 咧係等於7啦，然後呢個 mu 咧係等於12。咁呢個 part A 就計到啦。咁 part B 咧，佢就話揾 delta 呢個 m 二次再減 mu i 啦。咁佢呢一個直接用翻呢條式都得啦，就真係等於 lambda m。咁你 lambda 就頭先就揾到佢係等於7啦。咁所以呢一題就係就咁揾7m。
咁因為matrix 有個 property 咧，就係你呢個 scalar 咧，你擺咗個 delta 入邊咧，咁你就要乘翻出去嘅時候咧，就係要係等於佢嘅次方係等於佢呢個 m 嘅 degree 啦。咁佢呢個2×2，咁佢個 degree 就係2啦。咁所以咧就係等於7嘅2次啦。跟住再乘翻個 delta m 啦，咁你見到佢冇俾你 m 係乜嘢，咁但係你唔需要去拆翻個 m 係咩，你直接可以用 b 去計啦，可以咁樣啦，等於49。咁你可能話喂唔得喎，咁佢呢個點樣計？咁因為你 delta 咗之後咧，你其實調轉個次序都得嘅。咁而 A inverse 嘅 delta 再乘 A 嘅 delta 咧，其實係可以等於1，就係等於1啦。咁所以咧呢個可以 cancel 咗佢啦，咁就變咗49 B 啦。跟住然後呢個 delta B 咧就係等於4×3，即係等於49×12，即係等於588。咁所以佢個答案係588啦。